係Gabriel啊，聽講咧，其實咧新婚夫婦咧，佢哋嘅性生活好似甜蜜啲嘅喎，而生咗小朋友之後咧，又好似似乎又唔係咁好，係咪咁樣㗎？其實咧，我哋講緊有時新婚夫婦咧，咁啊，梗係大家，假設大家都係有間即係能力買間屋啦，或者租到間屋啦，係咪？建立自己屋企啊，咁有個自己嘅小家庭啊，係咪？咁梗係性生活方面梗係自由啲啦，係啦，大家可以想幾時做就幾時做啦，係咪啊？我今晚又得，星期六日又得咁樣，咁大家協調性咧自然會彈性高啲嘅，係咪？咁但係當生小朋友之後咧，就有啲唔同咯喎。最大唔同係咩嘢咧？就係我多咗個人喺屋企，咁多咗個人喺屋企又會發生咩事咧？係咪？咁我哋有時咧 BB 咧就咁細個啦，又好需要俾人保護照顧啦。咁我哋嘅心思咧，梗係好多注意力咧擺咗上去 BB 度嘅。但係我哋一路以來，我哋嗰個性生活咧有機會有所轉變嘅喎，係咪？因為我哋又要翻工啦，加埋湊小朋友啦，嗰個勞動啊，個疲倦啊，係咪體力上方面啊嘅消耗啊等等各樣，都會令到你嗰個性慾減低啊，性生活減少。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自然發生嘅事啊，好通常發生嘅事係啦，減少性生活啊，係咪？但係如果當我哋如果冇再去傾講嘅話咧，我哋可能真係會隨住年日咧，亦都大家好多誤會啊，或者係好似越嚟越少性生活嘅時候，變成咗習慣越嚟越少，令到大家關係都會疏離。係啦，係啊係，我都聽佢哋講咧，生完小朋友之後，好多時咧就會將個小朋友擺喺佢哋嘅床嘅中間，然後咧就照顧喎。咁其實真係好影響佢哋兩夫婦關係喎。係啊，好多時咧有時爸爸媽媽都好緊張小朋友嗰個瞓覺嗰陣時咧，係咪安全啊？成日想睇住佢啊嗰個感覺。尤其是有時雙職家長咧，有時翻到屋企真係想陪小朋友多啲嘅。小朋友又要早瞓喎，你又見到佢唔到咁多嘅時候，梗係想佢喺隔離咧安心啲啊，想陪阿妹瞓啊咁嘅感覺嘅。如果佢唔喺我隔離咧，我就好唔安心啦。好多時咧就會一廂情願認為另一個配偶通常都係爸爸啦，就咁大個人咧自己出去瞓啦，應該明白咧我嘅擔心啦，係咪？太太有時都會咁樣諗。但係有冇諗過咧？其實即係呢樣嘢都會久而久之影響到夫婦關係咧。有冇諗過先生都覺得係會俾人忽略啊，俾人放低一邊啊，覺得孤單啊呢個感覺咧，係咪？咁當然明白媽媽都可能對小朋友都有一種擔心啊，一種疲倦喺入邊啊，好需要先生明白我嘅用意，係咪？我想安撫小朋友都係瞓得好啲啊嘅擔心都需要嘅，係啦。咁但係久而久之咧，所以有時呢個規律越久而久之就越來越分房瞓，可能係小朋友大7、8歲都繼續係咁樣嘅。呢個都係我哋好常見現象，令到大家性生活越來越少啊。所以咧，我哋更加需要咧大家傾翻咧點樣去，即係幾時有翻性生活啊，幾時有翻自己時間啊，而唔好讓先生覺得咧，即係原來媽媽嘅心意淨係掛住小朋友。咁我哋當初我哋嘅親密生活咗邊度咧？點解咁大轉變咧？係咪淨係掛小朋友唔掛住我咧？其實男士都有咁嘅感覺嘅，係啦，好多時係咁嘅感覺嘅。係咁所以咧，我哋都好需要傾翻緊幾時係親密，幾時拍拖，幾時係性生活呢個傾翻都係重要嘅。係啊。咁同埋我都有少少意見啦。咁如果真係有小朋友嘅話咧，我哋如果真係初生嬰兒等等咧，其實我哋係好唔贊成咧小朋友瞓啲大人隔離，因為大人隔離咧好可能咧會你瞓覺嘅時候唔覺意會爭批落去啊，整親 BB 啊，或者甚至大人張被咧特別大張嘅會冚到啊 BB 焗親佢都有可能嘅。咁所以咧更加重要嘅安全嘅方式係佢最好咧放喺另一張 BB 床瞓覺，而唔好同大人嘅一張床嘅。呢個係我哋就算安全性嚟講對小朋友都係好嘅。係啦，而第二樣嘢咧，我覺得比較重要嘅就係始終夫婦都係一個組合嚟嘅。咁如果分得太耐係唔好嘅。始終爸爸媽媽就係爸爸媽媽咯，而小朋友不能代替咗爸爸個位置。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重要嘅部分嚟嘅。咁啊，如果真係好擔心嘅話，好多小朋友喺隔離喎，夜晚又成日喊喎，咁樣極其量都可以咧考慮一下將佢放落 BB 床，
就未必未必床邊放喺廳度咯，未必放隔離房咯，咁咪可能放喺你哋大人嘅床側邊，咁樣始終咧都係有翻你哋自己爸爸媽媽嘅角色係重要嘅，讓小朋友知道你哋爸爸媽媽係一齊噶嘛。咁啊，同埋咧，如果你爸爸媽媽關係好嘅話咧，小朋友都開心噶喎，佢都唔想見到你哋兩個咧，即係各自各啊咁分離㗎，係咪啊？係啊，呢啲都係好好嘅，即係佢哋可以考慮嘅方法啊，點樣去傾到一啲嘅大家可以照顧上小朋友照顧上面一啲嘅唔同嘅分工又好，唔同嘅睇法，即係幫助，好好嘅一個即係佢哋可以考慮嘅嘢。係啦。賽馬會再思婚姻伴孩成長計劃嘅宗旨係支援掙扎緊係咪離婚嘅夫婦，希望可以俾夫婦重新檢視婚姻，減少怨恨，作審慎嘅離合抉擇，從而減低對夫婦同孩子嘅傷害。詳情可以瀏覽我哋嘅 Facebook、YouTube、Instagram 或者打27827560了解更多啊！鍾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哋下條片再見。